大家好，今日咧就係要嚟開箱我新入坑嘅新卡 game，就叫做 Grand Archive。咁咧呢一個新嘅彈數咧就叫做 Pandemonium。咁咧入邊咧我係有3張想中嘅卡嘅，分別咧就係梅林同埋愛麗絲啦。咁就睇下可唔可以一抽入雲就會抽中啦。好，Let's go。好，第一包。第一包冇料到。好啦，第二包。第三包。咦？哇 ！UR 呢一張幾靚，入個套先。好，第三包就開到張 UR 啦，唔錯，幾唔錯，好嘅開始。第四包。梅林喎，3呢梅林。哇！呢把線好似好勁咁喎，暗影接線啊叫做，唔知乜嘢，轉頭再睇。哇！閃喎，閃嘅。注意張入個套先，閃卡要入個套啦。通常好似一盒卡有保底3張閃，好似係，咁就第一次開就驗證下係咪真事啦。哇！呢張梅林幾靚喎，機嚟嘅喎。誒呢張嘅效果好似幾勁喎，抽卡，轉頭再睇。呢一個係頭嚟㗎，呢個係呢張好似好勁，唔知乜嘢卡。哇！係呢張個圖案幾靚喎。城堡啊，白滴血。點解張梅林風屬性嘅？呢個係3費，轉頭再睇。
冇嘢，冇 hit。哇！呢個士兵抽咗好多張㗎，呢個哇幾靚喎呢張。好啦，跟住就開左邊呢一沓。目前為止淨係出咗一張閃咋，即係話可能左邊呢沓會出2張閃。哇！好多裝喎呢一包。哇！呢張幾靚喎圖案。閃啦！哎呀，張閃女喎，仲要係梅林入個肚先。呢一張係一張 common 嘅，但右上角又寫住個 EX 喎，寫住 EX 即係咩意思咧？轉頭睇一睇。野豬。咦！我見到閃啦，呢一張法術閃，再睇埋後邊。哇！呢張梅林靚，好入個肚。真係3張閃喎，會唔會爆配咧？已經開咗3張閃，然之後一張 SR 全圖。皇后旗啊！先，哇！呢個多了啊！
再多一隻野豬。好普通呢包。哇！呢張梅林嘅法術幾靚喎。有個裝備。最後一包，所以真係一盒3張閃，一張 SR。冇咯。哇！呢個點解個畫師係杭州新藝族咩料啊？好，今日嘅開箱就嚟到呢度啦。